香港就好興無厘頭文化，咁所以當你知道會同周星馳一齊做一部電影嘅時候，你做啲乜嘢嘅準備呢？哇！呢個人真係好犀利啊！呢個人好叻啊，令我好服啊！佢係一個我翻咗嚟之後啊，合作過嘅人咧，最用功，最用心機嘅。佢喺片場唔講嘢㗎，完全唔同你傾閒偈，佢就咁坐喺度諗啊，猛咁諗點樣做。你有冇啲咩心理嘅準備，或者係有冇啲咩即係要相先？係啊，我要做功課㗎。點不知咧，我做嘅功課咧，遠遠唔夠佢足㗎。有一場戲咧，我咧就拱佢落水啊！咁啊，我就以為個笑點會喺我度，因為我拍如果要係喜劇嘅戲咧，我就會去戲院睇啊，因為我要知道反應嘅。但係咧，有時咧，我唔知啊，因為我聾咗之後咧，張正普我同佢講話，如果有人笑咧，你點掂我啊？成套戲佢都冇掂我，咁啊拱佢啦。咁我以為個笑點會喺我度咧，啲觀眾笑咧，因為我扮到咁靚，佢未見過嘛。殊不知唔係啊，冇人笑啊戲院。然之後睇到佢咁樣跌落水，大家哇笑到咧〜笑聲震地球咁樣，我要即刻熄我嘅助聽器啊！我就知道啦，哇！呢個人真係好犀利，呢個人好叻啊，令我好服噶，因為佢俾心機，咁樣 push 佢自己啊，每一秒鐘喺度 push 佢自己精進啊。所以咧，我好服佢。雖然有時去接佢咧，我要喺個車度等成個鐘頭，使乜講啊？但係咧，我覺得好抵，我就等。係啊，佢上車咧，我都對佢好客氣，但係佢待我好好咁做。